我早2日去探個住村屋嘅親戚，見到佢屋企外牆條政府水管接駁位長期慢慢咁滲水，佢仲笑笑口話咁樣地下冇咁易乾涸，淋花都方便啲喎。我聽完即刻同佢講，呢啲貪小便宜嘅心態好易出事。而家法例話政府嘅公用設施，譬如水務署嘅管道裝置，市民係有責任保持佢完好㗎，唔可以擅自改動或者明知漏水都唔上報，任由水資源流失。換句話講，你沉默唔出聲有得，政府水喉喺你物業範圍內漏水，等同浪費公帑購入嘅食水資源，嚴格上係會被追收返漏走嗰啲水費。如果查出係有人故意唔理或者破壞設施，令政府蒙受損失，罰款金額絕對唔止幾百蚊咁簡單。第一，發現公共水管有異常滲漏，即刻打水務署熱線報告，唔使錢㗎。第二，自己範圍內嘅水表後接喉都要定期檢查，費事俾人誤會你偷水。你話呢啲嘢係咪好多人冇為意？